我發現咧，有啲老人家咧真係好奇怪噶，好唔容易捱到退休，結果連清福啊都唔識享噶，日日就跑去超市嗰度買一堆臨期嘅食物。聽白居一句話啦，唔好再買啦。你諗下，食品嘅營養咧就好似沙漏裏邊嘅沙子咁，隨住時間會一啲啲咁流走噶噃。而呢啲臨期食物咧，能夠剩低幾多營養啊？我哋而家偏偏係腸胃最需要保護嘅時候。嗱，如果再食呢啲咁嘅臨期食品啊，身體啊邊度可以頂得順啊？而且唔論係乜嘢嘢，隨住保質期嘅臨近，嗰啲細菌啊、微生物咧就越嚟越多，就會喺食品中滋生，更加猖狂噶。如果一個唔小心啊，哇，食咗被細菌污染嗰啲東西咧，哇，屙肚啊都算輕噶啦。所以千祈唔好再買臨期食品。嗱，你買呢啲嘢，無非都係覺得抵慳翻多少錢咁啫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你而家嘅健康先至係屋企人最睇重嘅。我哋中國人咧，勤儉節約係好習慣，但係都要以自己嘅身體為主噶嘛。你慳幾十蚊新鮮食物嘅錢，可能啊要使幾大千啊，甚至上萬蚊啊，到醫院去啊醫食臨期食物嘅病。我哋養老就係要將啲錢花喺刀刃上，咁樣係為咗你自己，亦為咗你嘅家人。如果覺得八姑講得啱嘅，記得點讚收藏，唔好忘記轉發喺你嘅家庭群裏邊。